係啊，我唔同意嘅，我唔同意你講所講嘅嘢。你架車係停咗喺度阻住你行，跟住佢先一先至壞嘅。得啦，講唔緊要，唔緊要，你講翻嚟講，唔緊要，啊唔緊要，唔緊要，係你上法庭，你話當時咧就有個嘅喺荃灣，所以就影響咗你嘅車又唔喺度，接往水龍灣灣。得，咁所以咧係啦，冇錯，咁你咪上法官，法官要解釋，你又有所講嘅説話咯，唔緊要。嗱，我都上法庭咧，我都見到係警車荃灣嘅，唔緊要啊，我自己嚟講法，我絕對同意，我都見到係警車荃灣嘅，所以你唔需要知道個警車號碼，因為我都睇唔到，唔緊要，我證實咗係有警車度。我證實嘅，嗱，張票係我攞打嘅，唔緊要，我會上法庭交通，我都會解釋翻俾個法官知道，我所見到啲咁嘅嘢，冇錯啦，咁得啦，咁仲有咩問題？唔緊要，仲有咩問題？係，係，好啊，好，你咪近頭啲咯，喂，你睇後啲你唔好阻住人個馬路咯，喂，就好似咁樣嗱，係啊，我知道你有個車喺度㗎，係啊，有車喺度，咁你可以繼續去走㗎嘛，喂，好似你咪睇後啲咯，你唔好阻住人哋咯。咁你知唔知點解個警車喺沿線阻住嘛？就因為你啲的士，因為你啲的士大哥啊。擺晒架車喺度啊，阻住啊，變咗啲車啊就唔阻住，一定阻住喺度嘛。係。